香港鐘錶業總會職業訓練局同埋資歷架構合辦鐘錶業嘅互動體驗工作坊，教一班學生去畫手錶錶面同埋安裝手錶。我哋嘅黃 Sir 咧，一陣就會教你哋咧，就點樣描繪一個錶面，然後再嵌成一個石錶嘅。咁手錶其實係幾好玩嘅，因為可以係好多唔同嘅花樣。但今次咧，大家係體驗啫。咁啊，一陣間我會示範一樣嘅咧，就係大家容易 handle 嘅畫法。OK， 放心啊，我唔會要大家拎放大鏡啊。一陣間大家都係用呢隻㗎啦。OK， 咁啊呢隻就我試過㗎啦，舊年我都畫過㗎。咁啊好安全嘅，咩咁安全咧？如果係我直接喺廠攞嗰啲啊，咁你估我要做咩咧？就如果直接喺廠攞翻嚟嗰啲，佢通常銅片嚟嘅。咁佢哋因為個廠有啲係咪污糟？即係啲油啊又成咁噶嘛。通常有陣時有啲嘢喺面噶嘛，直接畫顏色上去咧就甩啦。當時係唔知嘅，乾咗之後一排咧，佢會或者裂啊，總之有變化㗎。咁係一啲專做錶面嘅朋友提翻我嘅，喂，你一定要洗乾淨佢，或者用砂紙輕輕省一省佢。咁輕輕省一省亦都有好處嘅，亦都容易上色嘅。有陣時嗰個面咧太過分滑咧，就好難上色嘅。咁你顏料都係水啫嘛，水放喺啲好靚嘅嘢嗰度，你咪食唔到咯。咁所以如果第時你哋遇到呢個情況咧，就用比較幼嘅砂紙啦，唔使咁粗啦，咁咪爛晒，就輕輕磨一磨，咁咪容易啲上色。甚至乎你想用鉛筆起稿嗰時候都容易起啊。如果你諗下，你喺個玻璃面揾個鉛筆，你畫唔到嘢嘅。咁你揾嘢省下翻少少。OK， 嗱，今次呢個咧就 OK 嘅，容易上色嘅。咁我就喺呢度示範。我習慣咗黐喺個盤，咁我就示範就係，如果你遇到一啲深色嘅底啦，咁你而家嗱呢隻係黃色嚟嘅，白色打咗先 ，OK， 因為黃色咧就好難 cover。我而家攞顏色，係個筆頭攞下，然後你唔好懟咗落去喎，尤其是咧支筆嘅依啲地方咧，見到啊，我套攬個套啊，筆套啊，就盡量唔好掂到顏料，因為咧就算你洗筆都好咧，佢唔多唔少塞咗落去嘅，你洗唔乾淨嘅，洗唔乾淨之後咧，佢會依個筆套嘅地方佢會撐起啦，撐起之後咧，你支筆點會點啊？就開叉，調色唔好懟支筆落去，死硬。如果有陣時你想再愛惜呢支筆咧，咁我用呢個嘅 ，OK， 我揾其他嘢調色嘅，安全啲。咁支筆咪唔使成日咁快抌咯。打咗底色啦，乾咗啦 ，OK， 就落黃色，個效果咁。咁我唔平均咁樣落啦，俾個效果去睇啫。而家準備學裝錶啦，咁啊頭先就畫完錶面，咁就有馬 Sir 去指導大家，馬 Sir 指導大家。嘅金屬架鉗，有啲同學嘅係銅做㗎，咁你哋嘅例子就係大家睇完嘅錶面有冇殘差？哇！經過馬 Sir 嘅指導，10幾隻錶咁就搞掂晒。今次工作坊真係要多謝馬 Sir 同李 Sir， 仲有總會嘅馬先生，仲有2位助手，再加上總會嘅2位秘書。感謝大家嘅參與，下次見，拜拜。